事事順利嘅話咧，我希望咧就係喺個上半年嘅後階段，大約應該係喺年中前咧。好多謝同事咁熱烈熱熾嘅討論啦，但係今日我哋嘅議程其實非常之全部此事，反而我係受到咗我自己親身。圖劇諷刺地產商係吸血鬼。4蚊啊，20蚊咪算咯，俾24蚊我哋少好多餐㗎。喂，基層啊嘛，基層真係呢個勞工特別基層勞工方面嚟講咧，呢個係一個新嘅一頁，我淨係形容係一個劃時代嘅新嘅一頁。咁勞福局長咧張建宗就講，呢個最低工資咧就唔係一個生活嘅工資，係一個工作嘅工資。咁我想問佢攞嘅工作嘅工資翻去係咪養家，係咪生活㗎咧？而陳宇光咧作為臨時最低工資委員會嘅成員啦，佢講呢啲咁嘅説話咧，係唔單止影響飲食業工友嘅。牛奶公司賺大錢，牛奶公司賺大錢，吸進工人血汗錢，吸進工人血汗錢。我哋喺度咧就希望咧提醒佢，叫佢攞翻個良心出嚟，話翻俾佢聽，嚟緊係最低工資委員會入邊咧，一定咧要支持翻基層工友咧有翻一個合理嘅工資。我做飲食㗎，20蚊。我唔知道點樣可以養活我對細路仔咯，勤勞有價，我真係做到隻手都粗晒，做到隻手都爆晒拆啦！我都係想我自己同埋我2個細路仔可以生活落到。試過個仔咧翻嚟同我講，一打開道門冇人嘅，佢會覺得好寂寞同埋好唔開心咯。同埋咧，佢又咁我有陣時佢同我媽媽，我好想你喺度，咁我又會同佢講我要揾食喎咁樣。有陣時佢其實好想同大人傾下偈啊，有啲嘢可以互相商量下，但都冇咗呢啲機會，因為你成日長時間出去做嘢啦，翻嚟可能好攰啦。揾到6個鐘20蚊，好啦，120蚊，而家仲要唔包餐，飲食界都唔會包餐嘅。咁你仲要搭車翻屋企來回，其實剩翻都唔夠70-80蚊。我應該都養唔到自己嘅，唔好話養我屋企人。每一個工人都應該要得到一個合理嘅工資回報啦。咁而合理嘅工資回報其實應該係比起即係社會保障線咧，仲要再高一層嘅。咁所以如果參考翻綜援嘅水平嘅話咧，其實個時薪大概去到33蚊，就係即係支付緊一啲工人，佢一方面係可以即係出邊工作啦，亦都可以支付到佢一啲嘅交通啊、出去膳食嘅費用，同埋咧去養活翻佢自己嘅家人。咁我諗工人搏命為生計，工人搏命為生計，揾得24好閉翳，揾得24好閉翳。即係聯盟一路要求咧，就係最低工資水平咧要去到時薪33蚊，但係麥萃瓊咧就一路堅持咧係23至25蚊呢個低水平，所以咧而家佢咧就同緊我哋全香港嘅低薪工友咧為敵。咁即係啲背景我唔講啦，即係總之咧，去到24蚊度咧，我哋覺得都會有相當嘅所謂年紀大手腳慢嘅人咧，會咧俾人淘汰，咁佢哋都會攞綜援㗎啦。喺社會上面咧，傳媒啊或者係官方啊啲企業老闆傳出嚟嘅消息咧，10零蚊啊、24蚊啊嗰啲咧，咁啊真係無恥㗎啦！咁如果係基本嘅生活嚟講咧，就已經係唔得，因為現時同以前係唔同嘅。現時嘅生活水平係我哋攞翻我哋合理工作嘅尊嚴啊，個工資生活水平，我哋唔係苛求嘅，呢個就係我哋應得嘅。咁同埋有陣時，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冇良心嘅咯。嗱，佢成日都話我一定要保持一個合理嘅利潤，譬如佢賺100億，都覺得哇，今次賺少咗5萬已經好唔高興啦。咁但係係咪你少咗嗰5萬係生存唔到啊？我唔係話會收翻，亦都唔係話我會調整我嘅講法。我唔排除下個月出嚟，我係會講低個20蚊。咁長期被剝削壓迫嘅清潔工，時薪係8蚊、10蚊。咁而家我哋希望要求嘅33蚊咧，係基本嘅生活嘅水平嘅啫。希望係減低到香港即係在職貧窮嗰個問題，希望令到我哋嘅香港社會更加好，可以改善到低下階層嘅生活水平咯。